嗱，上次咧我就嗰條片咧就話點樣可以喺 Whisperjack 嗰個 website 嗰度咧 gen 咗啲字幕出嚟，咁然之後咧我就會將佢 save 落一個 list， 跟住然之後咧再轉化成為放落你條片嘅嗰個字幕嘅模式嘅。咁有啲朋友咧就想淨係攞個字幕，可能係想我嚟放喺個 teleprompter 裏面照讀稿咁樣啦。咁其實咧可以就咁抽裡面嘅文字嘅，即係個 content， 好快咁示範俾你睇啦。當我已經係個字幕啦，呢個 OK， 因為要擺多一格咁樣會好啲。Shift Enter， 因為我需要 read 埋呢一句。咁如果我而家 print SRT text 咧 ，Shift Enter 啦，你就見到係咁啦。咁我而家咧就想抽呢一度、呢一度同埋呢一度 ，which is 我就唔想要 timestamp 啊，其他嘢，我淨係想要個 content 照稿讀又好，點都好啦嚇。因為我已經有 regular expression 係咪 ？re.find all 啦，我哋之前學過啦。嗱，首先呢度兩樣嘢啦，係咪？第二樣嘢就係我喺邊度抽個 text 啊 ，which is 喺個 source text 嗰度啦。咁好咯，咁咪話呢度有個 pattern 嘅，即係 your pattern comes here 喺呢度啦。如果我淨係想抽字咧，我就 /w 啦，然之後 plus 啦。你當如果係 shift enter， 咁你咪見到啦，我抽咗 speaker 啦，呢度00啦 ，which is 唔係我想要嘅嘢，係咪？嗱，我一 show 俾你睇，將呢個 src text 變翻做 raw string 咧，就會容易啲 show 俾你睇啦。src text shift enter， 咁你咪見到咧，我每一句呢度咧後面都會 follow by 一個 nn 啊，係咪啊？咁即係換句話講咧，如果我 re.find all， 如果我個 pattern 係 /w plus， 即係我抄晒成句嘢啦，咁呢句嘢再 follow by 兩個 /n 呢度。嗱，我發現咗啲問題，不過 anyway 唔好理 /n shift enter， 咁你係咪見到啦？淨係 print 咗第一個，有機會跟住他是過手印呢一度。嗱，點解咧？因為有機會後面啊，即係呢度 follow by /n/n， 他是過手印。嗱，即係呢一度啦，就係呢一句，他是過手印，就係呢一句。你係咪見到咧？前面呢度有 space， 呢度我 capture 唔到啊。That's why 咧，嗰啲人叫你寫字幕嘅時候咧，就盡量唔好呢度隔個 space 啦。換句話講咧，我要呢一度咧，如果係一句過冇標點符號的話咧，我就可以抽到呢兩句啦 ，which is 係呢一句啦。而後面呢度有機會過手印就呢一度。嗱，後面呢度點解抽唔到咧？就好簡單啦，因為我呢度咧其實應該要咁樣 shift enter。嗱，呢度兩個 /n， 咁我咪可以抽埋呢度。你留唔留意到 pattern 係點啊？就係咧/世界 w plus， 就即係話抽一堆 string 一路連住落去，直至到你見到有 comma 或者有啲咩 period 為止。然之後後面 follow by 嘅嗰個 syntax 咧，就係用 bracket 括住一個 question mark equal 等於一個咩 pattern 啊 /n 啊 ，OK。一般嚟講咧，你喺上面攞落嚟嘅字幕咧，就應該唔會好似頭先咁樣咧有 space 嘅呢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遇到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就提議用翻我上一條片講嗰個方法，按住個 content 啊 timestamp 咁樣去抽字幕咯，容易過你好似我喺呢條片咁樣咧，搞到個 content 咁複雜咯。咁希望幫到你啦，拜拜。